中間就唔得，中間嗰個係個窿啊，圈咗喺中間。外邊嗰個大圈咪一個圈咯，係咪？哦，係啊。個沿住唔係可以直係，係啊。個沿住冇理由擺喺出邊，你個趴低就係圍住嗰外邊嗰個外圍嗰個咪就係個圈咯，圍住呢一個圓。夠晒圓添啊！啊，亦都夠晒圓，係嘛？啊，咁呢咧，所以有可以睇得到嘅當然好妙啊！必房啊！心嗰個程度點樣打呢個必房。梗係咧，咪啱攞到個自己好中意嘅老婆翻嚟啊！咁又寫住黑章啊，幾有趣啊！咁啊，整翻呢個章啊，咁好得意啊！好，再到隔離喎，一個白印嘅行章，寒墨姻緣。唔係嗰個姻緣啊！寒墨姻緣，咁呢個咧一個好好嘅漢印風格文嗰個白文，咁亦都適合好多作品會去用嘅啊。呢啲就寫把大線嗰度。漢咧係咩嚟嘅？墨大家知啦嚇，漢嘅書。有冇睇呢個答案？翰林院翰係個官嘅機構嗰陣時個名啊！你考咗高中嗰陣時咧就入翰林院，係啊，入到翰林院未必一般做㗎。行企企嘅啫。入到翰林院只係行企企睇下啲老一輩嗰啲官員點樣做，但係你嘅前途咧一定好，因為皇帝揾大官咧就喺翰林院度揾嘅。有啲分鐘咧等20-30年咧，都仲係得咗喺度㗎。翰林，即係翰林學士啊！3歲，佢睇你有語字喺度。以前嘅筆咧，就係開頭嘅時候咧，係攞雀仔嗰啲硬嗰啲長嗰啲羽毛咧嚟做，就係同外國嗰啲羽毛筆咧，應該係差唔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應該係筆墨姻緣。筆墨姻緣。而家我先知個漢字點解。咁如果大家有作品送俾朋友咧，就可以用呢個急來啦，呢個非常好用㗎，因為你同佢或者你上面咧，然後先至睇啱你嗰張畫㗎。咁當然啦，你個畫喺畫壇嗰度價值連城嘅，咁咪唔計啊。咁呢就翰墨姻緣啊，咁呢個白文嘅印章，咁佢哋睇佢咧，白位同朱位攞得好靚係嘛？亦都係一個好標準嘅漢印。同樣地，呢一個都係有黃木府風格嘅因素喺度。再到係一個長方形嘅橫印，呢個含章啊。
提啊，雷提菩提指向心覓，哇！指啊，向心覓心佢將個頭擺咗落去下邊。覓菩提指向心覓。哦，呢個頭呢個喺旁咁邊。如果係寫抄下佛經啊，寫下佛像畫嗰啲咧，咁啊呢個可以用一個閒章壓落去啊。呢個好啊！咩人抄心經啊？有人啊，咁啊最多人㗎啦，抄心經嘅就啊，咁亦都抄完之後咧，亦都可以壓一個閒章啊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閒章。我哋睇到佢嗰個文字咧，同個珠位嗰度咧係攞得好均勻。菩提指向心覓啊！佢將個頭擺咗去啊鬧去啊！但係唔好係頭都擺咗落去喎。如果係頭都擺咗落去，好可能會搞錯第二個字啊！呢個要小心。好靚嘅一個白紋印嚇。個心字呢個係啊，佢好中意咁樣寫個心字。兩棟啊嘛，嗰個係疏氣位嚟㗎，唔係一點啊。呢個張非常之靚嚇，係指向心覓。大家知道啦，菩提係咩啊？唔係菩提子啊！菩提一棵樹，菩提樹，菩提樹下係嘛？咁五度嘅喺菩提樹下，但係呢一個菩提咧，都略有咁嘅意思嚇。有喺佛家嚟講咧，屬於正覺。正覺，有冇聽過正覺乜社嗰啲啊？啲佛社嗰啲。有冇正教啊？正覺啊！亦即就係我哋成日所講嘅自覺本性。所以指向心覓。咁呢個係譯音嚟㗎，啊，係一個梵文嘅譯音。即係印度啲，印度梵文。印度梵文。係咪啊？呢個係好疏嘅解法，因為咧，你認為釋迦係印度人，釋迦係咩人啊？佢係王子，後尾出家。呢個係啦，呢個嚇，即係正確歷史去睇佢啲就唔同啦嚇，要神話去睇佢就唔同嚇。有好多神話講出嚟咧，就聽就好就算咗啦嚇。如果喺正式嚟講嘅佛經教義咧，佛學嘅教義裏邊咧，根本就冇可能講啲咁嘅嘢出嚟。如果你信佢嗰個咧，就更加傻。點解咧？咁話説釋迦一出世冇幾耐咧，就一隻手指住個天，一隻手指住個地，
啊，仲會講嘢喎，啊，上天下地唯我獨尊，啊，佛祖啊，好嘢啊！咁傳到而家好多人都當呢件事係真嘅。你諗下一個出世冇幾耐嘅僆仔，會唔會噏嘢？此其一，此其二，佢會唔會講上天下地唯我獨尊呢一句出嚟咧？如果佛祖講呢一句出嚟咧，佢就唔係佛祖，佢同我同你都差唔多嘅啫，都係有啲自大狂。慈悲啊嘛，點你為你獨尊啫？係嘛？咁但係有人信喎，咁過癮喎，啊！咁所以咧，有時咧你要喺人性方面咧去睇一睇佢咁樣講啊。咁至於佢邊度人咧，應該正確嚟講係而家嘅尼泊爾附近嘅一個小國，唔係印度。